最近咧成日都落大雨啊，有紅雨又黑雨咁樣咧，咁好多客都話，想揾啲方便啲，唔使擔遮，打風落雨都唔使煩嘅。咁我都明嘅，咁我當然要照顧客戶嘅需要啦。今日咧就介紹一個咧商場同埋屯馬站上過嘅屋苑。咁我哋而家咧就搭屯馬線過去參觀下。從馬鐵站咧經過商場之後，就可以直達樓上嘅屋苑噶啦。咁呢度咧就係海柏花園，佢就係坐擁呢個落雨打風都唔需要擔遮嘅優勢噶啦，而且交通超級方便啦。咁屋苑嗰個平台啊、花園嗰啲會所設施咧，其實係好充足嘅。一般家庭啊，有小朋友嘅家庭咧，都完全係可以供應晒啲設施俾佢哋用嘅，一應俱全。對面就係新港城啦。好啦，我哋嚟到個單位度啦。而家呢個單位咧，實用面積咧就396尺啦，咁就係兩房嘅間隔嚟嘅。咁啊，可以睇到單位入面咧，呢邊客飯廳咧，咁就其實單位做過晒裝修，業主基本上可以即刻住得噶啦。咁呢度有個窗台啦，可以擺下嘢啦，望翻入面下邊嘅園景啦。咁啊，廚房基本上換晒啲嘢噶啦，其實可以搬得入嚟住都得噶。洗手間呢邊就係睡房區啦，咁一間咧就可以做小朋友嘅房啦，或者其實做書房都得嘅。呢邊就係主人房。已經做晒入牆櫃啊、床啊，基本上如果係用得着嘅話，係即刻住得。咁啊，呢邊個海望個景觀咧，其實望到小海景嘅。好啦，單位就睇完啦。咁頭先我哋由地鐵站開始，咁啊經商場啊，再由登記咗再上屋苑啦。咁其實沿途咧，其實你睇到唔需要擔遮。如果怕落雨、打風嘅，基本上呢啲屋苑咧就最方便啦。因為坐擁地鐵同埋呢個商場嘅上蓋咧，一定係最方便。咁同埋咧，如果係除咗地鐵之外咧，其實側邊咧已經係一個巴士嘅總站嚟嘅。咁而樓下亦都係有小巴站啦。咁如果係去返港九新界唔同嘅地方咧，都會有專車去直達嘅。咁同埋而家呢屋苑咧就係兩房單位啦。咁單位又做過裝修嘅。咁一般如果係上車或者新婚嘅客戶咧，其實我覺得呢一間必定過嚟睇。隨時聯絡我，奇峰市中心分行壓力。拜拜。Century 21. This is our time. This is our century.